大家好，我係木梟火。咁今日想講嘅人咧就係鄭中基同埋余思敏嘅。咁鄭中基咧就係終於翻嚟啦，從美國就戒酒啊，佢聲稱咧就去美國戒酒。咁我唔知點解戒酒要去美國啦，香港冇得戒酒嘅咩？咁點都好啦，佢就自上年咧就8月左右啦。咁本身咧佢就係搞緊啲演唱會啦，佢個機動電視台亦都做得好好啦，好多人睇啦，尤其佢嘅系列啦，佢自己嘅系列啦。咁咧，但係咧點知中間咧就爆出咧就係從佢太太咧嘅消息傳出嚟咧，就懷疑咧阿鄭中基咧同佢公司嘅一個助手啦，就好似有啲唔尋常嘅關係。咁冇證實嘅，因為本人亦都冇話係定唔係啊，都係揣測啫。其實到依家都仲係揣測嘅。咁咧但係咧佢就因為咁樣咧就宣布咧同呢一個助手咧就割席啦。同埋佢自己亦都要即係情緒上有啲困擾啦。所以就要避走香港啦，就去到美國，就話係接受一啲戒酒嘅療程，就同太太一齊去嘅。經歷咗依家半年啦，終於咧就翻嚟啦。睇翻佢個網台咧，自己都出現翻啦。好啦，咧阿鄭中基佢個八字啦，講佢個八字係點樣啦，同埋咧佢個太太嘅。鄭中基咧就好多財噶，佢個八字好多水嘅。呢個咧壬子癸卯己亥啦，就係鄭中基嘅八字啦。呢個八字裏邊，我哋見到咧就好多財星剛才提過啦。財星又混雜混雜，所以其實咧佢呢啲人咧命中咧容易係親近女生嘅，容易有女生去親近佢嘅，亦都會而問題係咧，佢個命入邊佢個八字係會容易有好多，但係佢最好就唔好有咁多咯。呢個先至係嗰個佢呢一生佢呢個八字嘅一個最大嘅挑戰佢個課題嚟嘅因為混雜尤其佢混雜咧，即係混雜嘅意思，即係越多越亂咁解佢越多女人喺身邊，就越容易出問題，越容易出事咁解所以咧就財混雜本身自己亦都喺理財管錢嗰方面都唔係太叻㗎，所以管老婆都唔係太叻㗎。管女人都唔係太叻，其實就咁解咯財混雜。但係咧，如果真係講到財咧，男命財為妻啊嘛。如果係古人可以三妻四妾嘅時間咧，就正財就係大妻啦，其餘都叫偏財噶啦即係妾呢啲咁樣就叫偏財啊嘛。所以現今嘅社會咧，大部分人都係一夫一妻啊嘛，就唔會有咩妾嗰啲咁樣嘅嘢嘅。所以咧，正常嚟講，而家我哋睇八字咧，偏財同正財都係當妻子。但係當嗰個人佢有情人嘅時候咧，就唔係咁睇噶啦。佢有情人嘅時候就係當偏財，正財就還正財，偏財還正財，偏財還偏財咁樣解㗎。所以佢呢個人咧，佢係容易既有偏財亦有正財嘅，就越多越亂越壞事嘅但係要講到邊個親近多啲咧，佢嚟講咧，就係同偏財親近多啲㗎反而咧個正財咧就遠啲嘅所以咧睇到佢呢個人本身佢內心個態度咧，對唔同嘅財嘅嗰個分別係點樣啦身弱命格鄭中基身弱命格要火同埋土嘅佢嚟講咧，原局咧亦都有好多財去生個煞啦。因為全部都忌神嘅關係咧，所以咧佢好容易咧係因為錢財或者係女人咧影響事業嘅。佢都唔止一次啦試過而佢個人本身咧，其實咧係好溫柔嘅，可以癸水啦。佢同時亦都有壬水壬水人咧有任性嘅一面但係咧如果係發揮得好咧，佢又可以咧做一個 leader 有話到事，因為呢啲人中意話事嘅不過佢忌神就難搞啲。
咁啊，所以嚟講咧，佢有柔情嘅一面，亦都有咧，即係男人味嘅一面咯。好聽少少可以咁講咯。咁所以呢啲嘅男人咧，其實佢會有市場㗎。再加上佢本身都有桃花星啦，大大話話都有2粒喺度先啦，最尾嗰串唔知係咪桃花啦。咁起碼又有子又有卯啦，咁啊型一型，但都係桃花星嚟嘅。咁啊，所以咧佢個人咧由細到大都好受異性嘅歡迎㗎。咁啊呢個就係一開頭所講咯，佢嘅挑戰咯。命中容易有，偏偏佢又唔適宜太多咯。就係咁嘅意思啦。好啦，咁我哋分析下現在咧佢嘅呢一段時間啦。咁啊去到咧49至58歲嘅呢個大運啦，就係戊申大運啦。咁戊申大運咧對佢嚟講咧，佢要火土啊嘛，咁所以戊咧係喜神嚟嘅，但係有減弱嘅。咁而減弱就係減咗啲咩嘢咧？減咗佢嘅偏財咯。咁啊，所以嚟講咧，佢即係話咧呢一段時間裏邊做佢嘅情人咧，其實都冇乜運行㗎。因為嗰個佢命中嘅偏財個運係要減弱㗎，咁所以邊個做佢偏財，咪邊個冇運行咯，就咁解啦。咁所以佢個情人嘅工作嘅突然截斷咯。可以咁樣去分析理解㗎。咁然後個申咧，呢個申咧又可以化水嘅。咁財來財去啦，有啲嚟講咧，咁上一年咧就係甲辰年啦，2024啦。咁甲辰年咧，我哋睇下啦。呢個辰咧又係化財㗎。佢好多連續呢幾年咧都係化咗做財星，咁變咗咧又係財生官咯。咁財生官又係咧容易女人錢財出問題咯。咁但係咧有一度我哋需要留意咧，呢個點樣變財啊？申子辰啊嘛，申子辰就變咗財。咁但係咧上一年咧就出問題個原因咧，主要佢太太嗰度引發啦，即係放啲消息出嚟啦，然後咧就係到佢嘅疑似情人出現問題啦。咁偏偏咁啱咧，咁巧咧，呢一個申子辰嘅組合咧剛才話佢會呢一年容易因女人錢財出問題啊嘛，同工作有關嘛，亦都同偏財有關咯。申子辰嗰個子係偏財，唔係正財啊，所以出事嗰個人係佢嘅情人咯，咁嘅意思。所以就係申子辰化財生官，就工作出現問題啦。就係2024咧就會有件咁嘅事發生。咁2025今年啦翻咗嚟，咁但係咧就傳又話咧佢好似離婚喎，同太太係唔係就兩個邊都未去證實。大家都仍然係估下嘅。咁嚟講咧，但係咧佢今年咧的確係有失去妻子嘅意象㗎。咁點解咧？因為巳亥沖今年乙巳年咧，呢個巳係直沖佢嘅財星直沖財星啊。咁睇佢沖唔沖得走啦？呢都睇個人做法嘅啫。忍得到咪冇事咯，忍唔到咪分開咁解嘅啫。咁所以咧佢今年咧要捱下啦。如果想留住個妻子，就真係要頂住撐下先至搞得掂。但係咧，佢係有呢個意象嘅，咁但係咧未必會浮到面，話到個結果俾公眾知嘅。幾時先知咧？可能26年啦。點解咧？因為26年咧就透印啦。咁呢個印咧就係咧就克到個財咯。呢個印同埋呢個財咧就成一個咧就打交嘅情況。咁所以今次咧就係浮面咧就會喐到咧就太太公眾都好大機會睇到究竟個結果會如何啊。咁就喺26年甚至可能咧25年年尾咧左右咧就會開始咧有個端倪，就開始見到會浮面嗰件事。同埋子午都沖咯。子午沖咯，即係佢都會同情人啦亦都係真係正式係完全係冇聯繫或者係割席咁嘅意思咯。即係再進一步嘅截斷嗰個聯繫咁解咯。呢度可以咁樣去睇嘅。所以鄭中基佢呢一個嘅八字咧，即係有陣時天意弄人佢咁多財就好多女人埋身，但係偏偏咧佢就唔適宜有太多女人㗎，越多越有問題嘅。鄭中基嘅八字就係咁。
咁啊，至於佢個太太余思敏咧我咧就會擺喺呢一個會員頻道裏邊去講嘅。咁咧，大家咧要記得咧，就係我哋我呢個頻道啦，現在咧就開通咗呢一個嘅會員頻道，咁歡迎大家咧就可以加入嘅。咁啊，分別咧就有目前咧暫時有3個層級啦咁咧只要咧去到鹽上級以上咧或以上，即係鹽上同架長啦，曲直就唔係嘅。咁啊，鹽上以上咧就可以咧睇到會員嘅專屬片嚟㗎咁係啦，希望大家咧多多支持啦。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啦，講鄭中基咁喜歡咧就 like、share、留言、訂閱啦。好，我哋下次見。